伊拉克首都發生一系列嘅爆炸，造成至少51人死亡。星期三嘅爆炸事件主要發生響巴格達嘅什葉派居民區，爆炸仲造成咗至少140人受傷。目前仲未有人宣稱對呢啲嘅襲擊事件負責。自警察4月鎮壓遜尼派抗議者以嚟，響伊拉克佔少數嘅遜尼派以及係居住響統治地位嘅什葉派之間嘅關係極為緊張。遜尼派指責政府響政治上將佢哋邊緣化，並且係無視佢哋嘅要求。聯合國官員話，暴力已經導致咗成千上萬嘅人死亡，並且係擔心伊拉克可能爆發內戰。